咁佢嗰次就突然間同我哋講話，死啊！我好似 cheating 俾人發現咗，可唔可以即刻整扎花過嚟補我先咁樣？我就問佢幾時啊？個鐘頭後咁快？佢係22歲嘅 Jason 同埋21歲嘅 Elvis， 兩位都係仲讀緊書嘅後生仔，而呢兩位男仔亦都係 IG 網店花言花語嘅創辦人。最特別嘅係佢哋標明係全港性價比最高嘅花店，更加可以最快3個鐘頭送達。到底點解兩個後生仔讀下書會走去創業嘅呢？而兩個男仔點解會揀做花店生意嘅呢？好，又嚟到我哋企業超 Talk，我係 Lawton Sir。今日好高興請到兩位初創嘅大學生嚟同我哋分享下佢創業嘅經驗。兩位咁可以介紹下自己先。我今年22歲啦，我叫 Jason。我今年係21歲嘅 Elvis。咁我哋係花言花語花店嘅創辦人。佢哋係開花店嘅，做網上賣花嘅。咁兩位都係大學生嚟嘅喎。咁點解你哋會有創業嘅呢個念頭嘅？其實我自己以前係有返過好多唔同工嘅，覺得自己係做緊自己唔中意做嘅嘢，所以我就決定行創業呢條路。其實我由細到大屋企都唔係一個嚟自一個富裕嘅家庭啦，我就想揾一啲可以自由啲，但係相對上係比起返工係更加好嘅一份工作，俾到自己可以去做嘅。OK， 你哋本身呢個關係係咩㗎？朋友啊，定係同學啊？我哋係同學嘅，本身係由阿蘇嗰時候 Year One 識嘅，直到而家我哋就升咗上大學，跟住分道揚鑣咗。其實我想問下啦，點解會諗下喺網上賣花嘅？有兩位男士啊，好少兩位男士上網上賣花嘅。其實我哋本身即係我哋有女朋友啦，佢啦會買啲花送俾佢女朋友嘅。你唔會嘅？啊會啊，不過我買其他。跟住我哋發現香港嘅市場對於花嘅需求都幾大。因為我哋諗住創業花店嘅原因係因為我曾經聽過一個長輩同我講，佢係以前係做生意嘅，係一個叔叔嚟嘅。佢又同我講話，你要諗一樣產品係生嘅人要需要，死嘅人亦都需要。喺一個機緣巧合之下，就開始咗我哋呢個花店嘅旅程。咁我想問下啦，我聽你哋講就做咗幾個月啦。咁但係而家你哋有冇諗過喺大陸嘅市場同你嘅競爭都好大嘅喎？我哋自己嘅諗法就係，因為即係香港需求花係的確大嘅，大陸啲花又平，但係我哋有好多即係自己嗰種嗰個優勢嘅，即係我哋會可能送到上門，跟住我哋係可能加工少少嘢，有整啲心意卡落去。大陸嗰啲係冇，佢就係可能俾啲花嚟，但係我哋自己會有啲加工，寫啲心意卡或者係同埋送到上門咁樣，即係務求令到個客要呢樣嘢最方便嘅方式呈現俾佢。我哋務求就係做到客人心目中佢想要嘅樣子，即係可能唔淨止係佢要一束花，可能係佢想要係可以表達到自己嘅心意啦，同埋亦都令到佢唔需要因為買花呢件事去頭痕，即係可能又要去其他花店慢慢去襯，我哋可以幫佢度身訂製到一束佢想要，可能佢想要嘅花材，想要嘅一啲花紙，咁樣亦都可以幫佢全部度身訂製一束佢最想要嘅樣子嘅花啦。好，咁我就想問一問咧，你哋開始創業嗰陣時咧，嗱，但係而家都好多後生仔好似你哋咁啦，都好想創業。咁你可唔可以話下你開始創業嗰陣時遇到最大嘅困難係乜嘢呢？我覺得一開始創業，即係我哋尤其是做網店啦，嗰種曝光率同埋流量好重要。我哋試過即係一開頭整咗大概10幾20幾日都冇人知道我哋，又冇乜人去知道我哋嘅產品。呢個係我哋一開頭遇到最大嘅困難咯。我覺得最大嘅困難就係同佢一樣，都係覺得係宣傳，因為始終係一間 startup 冇人識。咁對比起好多老牌嘅花店，可能例如花墟一啲主打比較貴嘅花店，佢哋係比較多人認識，亦都係多年嘅老字號。咁我哋一啲新開嘅小店，其實係幾難去加入佢哋呢個競爭，揾一啲客戶咁樣。咁資金嗰方面有冇壓力呢？開始嗰陣時，資金嗰方面其實一開頭係都有嘅，因為都需要唔少嘅創業成本啦，一啲運輸上面嘅成本嗰啲我哋都需要嘅。咁我哋亦都係一個學生啦，我哋亦都冇太多嘅資金啦，我哋可能都係返下工咁樣打下兼職，所以冇太多嘅創業成本。
OK，其實我哋成本最多都係時間，係 put 啲時間整個圖、收個圖，跟住打一堆字咁樣。資金方面係有咯，但係唔多，因為我哋都係網店。OK，咁會喺呢個資金方壓力冇咁大啦。我想問一問一啲趣事先。嗱，你哋啱啱可能開咗幾個月啦，都未必好多趣事。不過我諗都有一兩單趣事可以分享下嘅。有冇啲好特別嘅客人啊、需求啊？我哋曾經有一個客人就係佢係好突然之間嘅，即係佢係回頭客嚟，佢唔係第一次同我哋買花嘅，佢亦都係第二次同我哋買花嘅嗰次係。咁佢嗰次就突然之間同我哋講話：死啊！我好似 cheating 俾人發現咗。跟住呢，佢就話可唔可以即刻整紮花過嚟補我先咁樣？我就問佢幾時啊？2個鐘頭後咁快？跟住話仲要送到過嚟。咁但係我哋最後都係做到俾佢嘅，即係我哋亦都再幫佢再加大啲啦，等佢嘅另一半唔好咁嬲啦。你呢？你有冇遇到趣事就冇咯，但係遇到啲比較特別啲嘅客，即係可能一束花入面咁樣，可能呢兩支要向日當啦、向日葵咁樣，跟住另一支要紫色嘅玫瑰花，呢度又要藍色玫瑰花，好難整俾佢，咁就類似咁樣咯，比較麻煩啲咯嗰啲要求。咁我都好多創業者啦，都喺創業過程裏邊呢，都對佢自己都有啲改變嘅。我想問一問你哋呢，創業之後同創業之前對你嚟講有咩唔同咗呢？自己我喺開呢間花店之前呢，咁我由即係好似啱啱講到啦，咁我中學其實我係即係我本身唔係一個富裕嘅家庭啦，咁我係一開頭即係都想揾下啲零用錢，我係賣單車嘅，但係嗰陣時就係純粹就係自己好似玩下咁樣嘅心態去啦，咁就冇去真係去學去點樣管理一間公司要做嘅嘢啦。你創業之後你需要做到嘅嘢，可能係冇諗過嘅。咁但係開咗呢間花店之後，其實係需要諗咗好多啦。可能遇到一啲好煩嘅事嘅時候，個人嘅情緒係會穩定咗啦，跟住就係可能會學識咗點樣去對嗰啲客人，點樣去同我嘅 partner 去溝通啊呢啲。因為我以前係即係20歲嗰時候係曾經都有開一啲鋪頭仔啦，但係同個 partner 唔係好夾，跟住最後尾就收場啦，都蝕咗少少錢。創業之前我會覺得我自己係個唔會諗得好周詳，我覺得我唔講呢一次嘅創業啦。我嗰一次，我覺得我自己失敗嘅原因係我哋冇得諗得好周詳啲嘢，不如喺呢度開個鋪頭做呢個生意啦，好冇？跟住我哋二話不說就去做，但係我哋其實冇諗，原來要呢個牌照乜嘢費用你都要加落去，慢慢計咗個預算，原來係超出我哋原本嘅預算。喺創業咗之後，我就開始諗，如果當我再整一個新嘅業務，咁我要諗下，要諗得周詳啲，即係可能要 plan 好咗先再去做，而唔係做任何嘢衝咗去算。我覺得咁樣係喺我創業之前我係呢個諗法，創業之後我覺得我會諗得詳細啲。OK， 做任何嘢都即係兩位都成長咗啦個諗法。但係你頭先講到話 partner 啦，咁而家你兩個 partner 啦，咁我想問下啦，你哋嘅關係即係佢講下，如果你哋遇到一啲要解決問題嘅，邊個話事嘅？因為我哋本身係有分工合作啦，而 Jason 就係負責一啲比較 marketing 上面嘅嘢嘅，咁可能 marketing 上面嘅嘢，我就會係主要偏向係聽佢講多啲嘅。咁如果調翻轉，可能我係負責覆客嘅，或者可能係揾一啲新嘅款式咁樣，咁可能佢就會偏向聽我講多啲。我想問下你哋試過嗌交未？生意上有冇分歧過先？冇分歧，但係當我有啲我覺得可能我唔係幾中意嘅地方，我會即刻同佢講，跟住佢都好樂意聽。即係例子啦，例如前幾個禮拜啦，我哋間花店擺咗佢電話，我覺得透明度唔高，因為如果啲客揾入去電話，咁條數點計？我睇唔到，我就覺得可唔可以剷咗你電話先，等啲生意入落我哋 IG 度，大家睇到啲生意，睇到啲客服，我哋跟住再轉落你電話。咁我同佢講，咁佢都即刻，佢都 OK 同意嘅。即係我哋當有唔滿意講出嚟，然後大家都會樂意去聽。但係如果真係去到嘈交，就全部都冇。OK， 係好。咁我想聽下你哋啦。嗱，雖然係好短時間啦，創業啱啱開始，唔係好長時間。有冇諗過未來你哋嘅發展去到邊個階段呢？有冇諗過未來發展？我哋希望係可以做多啲唔同範疇，即係可能係一啲活動啊，我哋可以
即係因為花而帶俾客人一啲歡樂嘅，即係可能令到佢心情更加愉快啦。咁跟住之後就係可以做一啲婚宴，可以做一啲性價比高一啲嘅婚宴嘅一啲花束啦，可以俾客人去選擇嘅。未來發展其實我哋曾經有諗過係希望可以佈置，即係唔止單束花，即係可能人哋搞book間酒店，想俾佢女朋友一個2週年嗰啲驚喜，我哋就幫佢佈置，用啲花幫佢佈置成間房咁樣。呢個係我哋希望下一步可以做到個業務。OK， 好。咁我想嗱，頭先係講未來啦，講近少少啦，嚟緊就母親節啦，你哋有乜嘢計劃？有咩目標可以俾可以要點樣做？你哋會嚟緊嘅母親節，我哋就係可能會同一啲蛋糕店去合作啦，咁跟住就會可能推出一啲係花束嘅蛋糕，即係可能係一半邊咧就係放蛋糕啦，半邊就係放花嘅，類似禮盒嘅花束蛋糕咁樣去推銷俾我哋嘅客戶嘅。嚟緊咧，我就想俾你哋試下諗下，如果用一個 emoji 代表你現在嘅狀況，你用乜嘢嘅 emoji 代表你自己呢？又點解用呢個 emoji 呢？我會笑哈哈啦。我覺得做任何嘢都要開心咁做，跟住超住咁做，舒服咁樣做，係我自己覺得做人係最重要嘅嘢。我會用笑喊嚟到代表自己啦，咁就係好開心嘅，即係有一個會去互相彌補嘅 partner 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開心嘅事啦。咁第二件開心嘅事就係，雖然係短短半年都唔夠開業嘅一間花店啦，但係都儲咗唔少嘅客戶啦，同埋客戶都滿意我佢哋嘅服務啦，同埋花束啦。咁呢個係我係幾開心，我哋可以令到有咁多人係開心嘅。另一個笑哈哈就係會係笑自己，因為我哋其實係一個好衝動嘅諗法下就開咗呢間花店啦。咁所以就會笑自己呢一個咁衝動嘅選擇，但係好似賭博咁樣都賭啱咗。OK， 好。咁嗱，你哋啱啱創業咪都一段時間啦，又唔係好長。你哋嘅創業可唔可以俾一啲新創業嘅朋友仔嚟緊創業，可以有啲咩寄語俾佢哋咧？我覺得我哋嘅寄語就係咁去賺定蝕，即係可能一個生意上面唔好諗賺定蝕啦。最緊要就係享受咗中間創業嘅過程，你做到自己想做嘅嘢，其實就已經係賺咗，已經係贏咗噶啦。我就覺得首先要揾你自己中意做嗰個業務去創業，即係唔好做啲為咗揾錢嗰啲業務呢，去逼自己做啦。第二我就覺得任何創業都係要做得前啲，即係唔好理人哋點樣睇你，點樣評價你，做得前啲，做好自己就得噶啦，係咯，大膽啲咁樣。好，我而家想問一問你哋呢，嚟緊10年之後，你會對自己講啲咩呢？10年之後，我會想對自己講話，呢10年你自己有努力咁去做好自己啦。希望你係得到咗你自己想要嘅嘢，但係就唔好過於去追求一啲物質啊，每一樣嘢都順其自然就 OK 噶啦。我會同我媽咪爸爸講：你個仔好叻，跟住係咯，我唔會令到你失望。同埋我係中意嗰啲大自然嘅，所以我希望我10年之後個 stay 個位係唔再係城市，可以喺大自然嗰度住嘅生活。好，我都希望嚟緊10年之後，我再訪問多一次，到時你哋睇下個狀況係點先。今日好多謝花言花語嘅 Jason 啦，同埋 Elvis 嚟到企業超 Talk 嚟同我哋分享下創業嘅經驗啦。咁記住留意下一次我哋企業超 Talk。